你好重視健康喎。係一定要喐。點解你咁重視健康嘅？你呢個習慣保持咗幾耐啊？行松山。因為咧做運動嘅嘢咧，你自己知嘅，舒唔舒服啊，同埋覺得點啊。不過我亦都揾中醫調理身體，要嗱，醫生咧打你嘅身體，但係你要自己都運動補充翻兩樣，少一樣都唔得。我嗰陣時咪話有胃痛咯，有胃痛嗰陣時，我咪啲人話行松山好啊，咁我咪行咯。嗰陣時松山好簡陋嘅啫，設備一頭一尾，一個伯一個毛去掃地嘅啫，邊有而家咁犀利啊？咁多人行，冇咩人行嘅啫。老闆娘麗姐嘅生活好樸實，每日清晨佢都會去松山散步，為新一天注入活力。散完步之後，佢會食個早餐，然後開鋪迎接新一日嘅人來人往。早晨，早晨，我朝頭早咧就咁樣嘅。首先我食少少嘢先，因為咧唔好空肚啊嘛。咁啊行完松山翻嚟咧，我就會食麥皮，或者出去食一豬腸粉啊，食一夾地粥啊，或者去市場買啲餸啦，翻鋪頭，咁啊跟住開鋪啦。餵下貓啊，餵整下嘢啊，有生意就做下生意啊，係咁樣。有街坊行過咪傾下偈咯。以前麗姐同埋佢嘅老公都有去松山散步嘅呢一個習慣，而呢一個習慣早已經成為咗佢哋夫婦兩個人生活嘅一部分。而家鄧生雖然走咗，但係呢一個健康嘅儀式感仍然流傳喺麗姐嘅生命入邊，為佢嘅新一天拉開序幕。佢嗰陣時有話有血壓高嘛，有尿酸啊嘛，我話你行下啦，對個身體好。總唔知神運點都對你都係好噶啦，咁我咪行咯。初時我先生都唔係幾信嘅，咁我後尾我解釋俾佢聽，運動咧，我哋又唔使做好大嘅動作，總唔知就行下喐下都好啊。有陣時行松山都見到夜晚黑見到啲蛇㗎。如果天眼都叫佢行咧，即係好食飽飯啊！我叫佢行啦，夜晚黑隔凍咧，佢又發兩個脾氣，攞嚟賤嘅，咁凍都行。我話你行下就暖㗎啦。拗起嗰陣時咪你有你行，我有我行，咪唔出聲啦。都嗰陣時咪講翻嘢，咪冇事咯。你嘅，嗱你嘅。做晒老細。佢都係念念不忘呢間鋪頭，即係唔捨得，可能係佢創業啦，變咗佢個心成日都諗住呢度。佢成日同我，佢臨即係最冧尾嗰時同我講，嗰啲仔女又唔會做我嗰行㗎啦。我話梗係啦，佢哋有工作做啊嘛，點會做你嗰行咧？咁鬼悶。咁話，佢又唔捨得，又唔好意思話，即係執咗佢又冇㗎啦。你一閂埋門就冇㗎啦。咁我跟住我話膽粗粗，你放心啦，我接手咗啦。佢成日話我，你又唔識，我學啦。跟住我就賣少好多嘢，冇佢嗰陣時賣咁多嘢，所以易做好多。老闆娘麗姐用愛傳承士多，喺呢一度你會發現，除咗買賣之外，喺呢一間小店嘅存在，仲為呢個社區保留住一份珍貴嘅人情味。喺呢度都見翻啲舊街坊啊嘛，有啲舊街坊咧，佢嗰啲仔女咧去咗外國讀書或者喺度結咗婚，帶埋個仔翻嚟揾我哋，揾阿偉成啊！我嗰陣時我哋落嚟買豉油㗎，嗰個係我仔㗎。
哇！咁你幾開心咧？佢嗰陣細細個落嚟買豉油，而家帶埋個仔翻嚟喺外國，你話幾開心？就係見到，如果你間鋪頭唔做咧，你就冇啊！人哋唔會屋企揾你，人哋唔知你係住喺邊一度噶嘛。咁喺呢度啦，40幾年，你話啲人係咪有好多舊街坊啊？細個讀書啊，都走翻嚟，有陣時買支水啊。我細細個落嚟咪嚟喺偉城嗰度㗎。又唔知點樣佢講個情形咯，變咗你自己聽到都好開心，好似睇見啲人啲話啲仔女大晒啦，個個都翻嚟啦。咁有時同埋乜年紀咧，街坊傾偈咧就好傾啲嘅，啱嘴型啲啊嘛，即係同埋見證嗰個時代同埋經過，後生一啲未必經過，所以傾起偈上嚟咧就冇咁話題。就冇咁開心啦。麗姐半開玩笑咁講，士多工作時間長，工序枯燥，真係好難令到下一代接手。面對店鋪嘅未來，麗姐思考到點樣可以令到士多繼續承傳佢嘅價值。我之前咧就有諗過，好唔好叫我仔女落嚟幫手咧？但係佢有功夫做緊功夫，佢唔會為咗偉城，佢會唔做嗰份功夫落嚟做啊！根本呢個行業咧就冇起色㗎啦，好似差唔多老人院嚇，話得啱唔啱啊？同超市冇得比，你睇超市開到幾犀利，任何嘢都賣埋，豬肉都賣埋，菜都賣埋，生果都賣埋，你。其實佢差唔多好似一個小市場啊！我就做得一日就得一日，我就唔諗住幾時唔做，幾時做到幾時，我都冇諗呢個問題。即係自己睇自己嘅身體咯。如果有能力嘅，行得落嚟嘅，都係坐多過做嘅咧。咁你咪自己諗咯。呢啲嘢幾時話唔做啊？我答覆你唔到啊！依家有翻個年紀嗰啲嘢，即係好多人都話唔埋噶嘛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冇話諗住，我幾時結束啊？唔做啊！光榮退休啊！冇呢個問題存在。即係我哋做得日就得一日，即係我哋唔係話為環境而做，係為興趣啊，為 hea 日子嚟做，心態唔同。同以前搏殺嘅時間又唔同。以前要採購一日嘅生活所需，大家都要四處奔波。喺電子商務發達嘅時代，大家上網撳幾個掣就可以將全球嘅產品盡收囊中。但係大家有冇諗過，冰冷嘅屏幕點都唔及街坊士多嘅呢一份人情味。細味過去，回到這街區，舊事物記載，讓愛伴隨，已習慣共對，讓陪伴似流水。每次我在説笑，仍有你嘉許，甜蜜雲佔據，甜言安睡，心與心拋卻顧慮，在歲月裏同居。極浪漫年代，再平淡我有你被憐愛。每段記憶滿載，記錄這生所愛，但願長久別醒來。平凡裏跟你走過無盡思念，從情侶走進街路還未變，習慣纏綿我臂來，今生有我在。是談將來，談情永不老，跟你回味燦爛，人情裏覆蓋在每個夜晚。是你令了我快樂，只因你快樂，讓明年
走而過。每次我在説笑，仍有你嘉許，秘密雲佔據，甜甜安睡，心與心跑卻顧慮，在歲月裏同居，走過極浪漫年代，再平淡我有你被憐愛。每段記憶滿載，記錄這生所愛，但願長久別醒來。平凡裏跟你走過無盡思念，從情侶走進街路還未變，習慣纏綿我臂來，今生有我在，及時談將來，談情永不老，跟你回味燦爛，人情裏覆蓋在每個夜晚，是你令了我快樂，只因你快樂，讓明年出走已過，故事編寫那份愛，你麗結局在流傳心內，誰閒言高呼錯愛，唯有我與你共遍世界未可再來。從前每一句親切甜蜜説話，如能再擁抱跟你還未忘。